大家好啊！今日帶大家嚟咧觀塘嘅 Bell Wilson 麗新同市建局咧嘅代表作喺觀塘最後兩件啊，29樓。咁咧呢個係 C 單位，29樓咧係特色戶嚟嘅。咁就 C 同埋 E 咧就係最後兩個單位啦，成棟。咁啊，剩翻呢兩個單位而家減啊。C 單位你預佢17,000蚊招標每尺，咁呢個 E 單位咧17,000多少少，係啦。咁就睇呢個 C 單位，今日 E 就唔睇住啦。因為其實佢哋左右一樣嘅，左右鏡像咁樣嘅。一入到嚟咧，佢喺左邊同右邊嘅分別。咁而家廳我哋見到咧，右邊有條樓梯咧就係上去天台嘅。咁下邊咧就係個大廳啦。入到嚟你見到咧側邊咧有個鞋櫃位嘅，咁就擺鞋啦。上面可以擺其他日用需要嘅嘢存放，咁呢度可以擺手機叉電啦。咁成個單位咧，地下面呢一層咧就有793尺實用嘅。OK， 咁就有個雙2合1露台加工作平台，就38尺。OK， 咁天台有464尺。OK， 咁樓梯嗰部分咧就有43尺佔據咗嘅。咁入到嚟你會見到廚房咧喺右邊啦，入到去咧都十分之開揚啊，對正個北邊山景，咁啊好開心啦！喺度廚房做嘢係咪？冇嘢遮，冇遮擋。咁啊星盤雙星盤啦，側邊就係洗衣機，5公斤乾衣，8公斤洗 Miele 嘅，咁啊 Miele 焗爐 ，Miele 嘅爐頭、抽油煙機同埋 Miele 嘅雪櫃。OK。咁下面咧就係個冰格啦，冰櫃有3個櫃桶，咁仲有 Wintec 嘅酒櫃咧，呢個相對闊嘅，即係唔係嗰啲逼地好窄嗰啲，咁呢度都有3個坑位可以擺到嘢，都好多字可以擺到。咁側邊就係士多房啦，士多房即係我哋好多時職工人姐姐就係用呢間房啦，咁樣嘅。咁呢個位就可以做到嗰個摺床咧，咁樣放落嚟放上去，咁就平時開門就會開細少少啦。即係你入到嚟之後閂門啦 ，OK， 咁跟住就可以喺呢一度開落嚟張床，開落嚟，咁啊起身嘅時候就收翻咁樣樣。咁啊喺呢個位度做上去，咁樣落窄窄地，好似個櫃仔咁樣升起咗。咁側邊佢就可以擺嘢啦。咁裡面都仲有個樓位，樓梯底位嚟嘅。咁側邊就係洗手間，可以沖身添。OK， 咁工人房就介紹到呢度。咁出翻去房呢邊啦，咁你會見到有3間房，右邊呢間啦，前面主人房啦，同埋左邊3間房嘅。OK， 咁呢個樓底特別高啲嘅29樓頂層，咁就有3.5米，咁變咗咧你可以做1格2格咁都得。OK， 咁呢度有個洗手間客廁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入到嚟咧，你會見到有隻門喺側邊嘅，咁變咗你譬如你平時有需要用嘅時候就可以鎖咗佢先啦。咁變咗你個廁所就好似有少少係即係套房咁啦。咁兩間房度就變咗2套啦。OK， 咁入到嚟就可以自己一間，呢度係另一間房。咁呢個西位啦，係日落時間。OK， 都好靚啊，可以睇到日落呢度。頂層就係有呢個特色啦。咁其實佢出面咧，你仲可以擺花盆，因為係佢下邊露台個頂位嚟嘅。OK。咁呢邊就係主人房啦，主人套廁就喺呢度。咁佢呢邊就係衣櫃位啦，可以好深啊！呢邊好深嘅衣櫃位。咁啊〜跟住主人房喺呢，主人床可以擺喺呢度啦。浴室，跟住轉頭同你上去個天台。咁啊，最後2個單位啦，上到去上面，睇埋個露台就係自己㗎啦，唔使經出邊上，直接喺屋企行上去。OK。都好大啊，400幾尺。OK， 呢邊啦，其實工人姐姐係咪真係要喺下邊咧？你可以諗一諗啦。咁呢邊又係你嘅，哇，好長啊。OK， 咁啊有洗手盆，
好舒服啊！上面大 L 位，咁啊燒嘢食、升盤、洗手。OK， 咁呢度有個後門位啦，大廈嘅。OK， 係啦，大廈有個門喺呢邊。